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、キョウコです。今日到今日呢，我哋揾唔同嘅两个问影啦。咁首先咧，第一个要讲嘅咧，就系喺 M5 定 M4 嘅时候咧，都有学过嘅，就系呢一个 that。咁咧，佢表示好多样嘢嘅，即系可以系原因啦，或者系用乜乜乜啦咁样嘅。咁咧呢一度嘅意思咧，系表示因为乜乜，或者系通过乜乜乜咁样嘅，系表示原因啦或者依据嘅。咁佢嘅接续咧就系动词嘅普通形。加 code 或者是跟一个名词啊，然之后再加 de 咁样嘅。我哋睇下最后呢一句嘅例子啦。食事の前に水をたくさん飲むことで満腹感を感じることができる。通过咧喺食饭之前饮大量嘅水咧，就可以得到呢个饱腹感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想减肥咧，或者食少啲嘅嘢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试下每次食饭之前饮多啲水，咁应该咧会饱啲，就会食少咗嘢，可能就达到减肥嘅效果啦。系以上系我估下嘅啫。咁大家如果真系有兴趣减肥，可能问翻啲专业嘅人士啦。咁喺呢度嘅文型咧就系、是。的咁样嘅，表示因为嘅，咁记住咧，动词嘅普通形咧，后边要跟一个 code 或者跟一个名词，先至可以再加 de 喎。系，然后下一个要讲嘅咧就系 te 依赖 ，te 依赖咧系前边要动词嘅 te 形啦，好明显，然之后跟呢个依赖，咁咧亦都可以用名词跟呢一个依赖嘅，咁咧佢系呢一个 kitai hellgen 嚟嘅。喺呢一個 sticker 絕多嘅 kitai hellgen， 咁咧記住呢個表現啦，係淨係對一啲前輩啦，又或者上司嘅時候先用嘅，喺朋友之間咧係唔用嘅。啊，或者你有時睇一啲新聞嘅時候咧，都好可能會用到呢一個嘅文化嘅。咁佢嘅意思咧係表示自從乜乜乜以嚟，就係咧自從過去發生咗某一件事咧之後，直到而家嘅。咁咧，因為我哋識呢個中文噶嘛，咁所以其實見到呢一個文法都幾好記嘅。因為同中文一樣啫嘛，冇錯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度嘅例子啦，就係、是、應該結咗婚嘅人咧都會發生嘅。呢度係結婚して以來体重が増え続けている。自從結婚之後咧，體重就不斷咁增加，係啦，應該係我哋俗稱嘅幸福肥啦。咁唔知結咗婚嘅朋友有冇呢一個感覺咧？就係結咗婚之後咧，係唔知點解係突然間肥咗好多嘅喎。咁咧記住呢個 tear in 嘅文型咧，就係、是、一般唔會用喺啱啱發生冇耐嘅事嘅，即係可能要發生咗一段時間啦，你先至會用呢一個文型嘅。同埋記住呢個文型係呢個 kitai hellgen 嚟噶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温到呢一度啫，咁我哋听日再继续温其他文型啦。如果你想温生字卡咧，可以去我嘅 IG 嘅，想睇日本嘅资讯就去 Facebook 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啫，就冇得你，拜拜。